大家食飯未呢？我早幾日阿門哥都幫我係阿門哥幫我開通咗會員頻道嘅，但係我都未識用啊，係啊，我未用過會員先可以觀看直播，未識。頭先我先睇到我手機有一條 WhatsApp，佢係尋夜凌晨3點幾鐘發俾我㗎，我都唔知啦，我都係咯。佢話又無聊我發錢寒啊，又無聊我話我係廣西人，又話我就話講成廣東人，佢污蔑我呢啲嘢。我光明正大，我做直播賺啲生活費，咁正常係無可厚非啊嘛。我靠我嘅努力，佢又唔瞓得，又話我發錢寒，我到底邊忽發錢寒呢？係咪啊？我靠自己嘅努力賺錢養活自己，係咪啊？係天經地義㗎。佢又屈我係廣西，講係廣東人，我出生地方就係廣東陽江啊嘛。如果我係廣西人的話，我唔會講係廣東嘅咯，真係啊！呢啲佢都可以咁樣污蔑我，我覺得嗰個人真係有佢嘅精神，佢可能係好嚴重嘅精神病。佢講呢啲嘢咁負面，佢都係激親自己㗎，有咩必要呢？係咪啊？人哋賺錢，佢就話人哋發錢寒，係咪啊？唔瞓得人哋有發展係嘛？唔瞓得人哋揾到多少錢？所以呢啲人心胸咁狹窄啊！佢真係自從公開咗嗰個轉數快號碼、電話號碼啦，咁嘅呢幾日都有不停係有人騷擾我嘅，係嘛？最好唔好瞓覺，不停24小時打就最好啦。係啊，冇做嘢冇瞓覺，係咪啊？不停咁樣嚟騷擾我，係嘛？我都接受得到啊，我都冇嘢啊，你咪打咯，係咪啊？打到你唔想打為止。花生係你金主，單眼佬都知唔係啊嘛。我以佢冇咩拉家噶喎，佢係不斷去抹黑我、誹謗我，去賺錢，去賺一啲黑心錢嘅啫喎。我係獨立嘅，我同任何人有咩牽連㗎嚇？我唔會做一啲咩嘢勾當啊，唔見得光嘅嘢，我係唔會做嘅。我阿爸嗰陣時已經教咗我哋㗎啦，做人要光明磊落，做人一定要有良心。我阿爸係咁樣教我哋嘅。情人係咪？梗係唔係啦，人哋平哥哥係正人君子嚟㗎，佢有太太㗎嘛，點會亂嚟啊？佢太太又咁好，人哋從細又青梅竹馬啦，幾廿年夫妻係有好深厚嘅感情啊！人哋個頭好暈好痛唔舒服㗎，係啊，我撐住咋，每時每刻個頭都唔舒服。其實呢個傷害話會伴隨一輩子，好多次我都唔想做人嘅感覺，即係諗到即係了結自己啊，唔想承受得撐得咁辛苦咁痛苦啦，或者係由於我嘅心啊會即係樂觀咯，所以我會即係好堅強樂觀咁樣去面對咗咯，真係好難頂啊，個頭唔舒服。黑花生同你夾咩意思啊？夾乜嘢啊？唔夾，點會同佢夾啊？佢人咁卑鄙無恥下流賤格，點會同佢夾呢？依家呢近幾年嚟呢，鄉下建設都又好靚啦，所有鄉下建設都好靚，所以習主席嗰啲管治真係好好啊，對市民好有福祉咯，帶俾市民好多嘅。有網台之前去青田揾你，周圍問有冇人見過你，人哋都費事睬嗰啲黑網台，知道佢哋係撩事鬥非，係搞嘢嘅啦。人哋就算見過我，人哋都答唔好見過啦。俾佢製造多啲話題咩？嗰啲鋪頭邊個唔見過我啊？經常都認到我噶嘛，人哋唔肯答佢啫，費事佢搞事，搞到人哋連份工都冇啫。啲黑粉啊，黑網台最黑心噶嘛，之前都試過嘛，搞到人哋嗰啲粉絲連工都冇，害到人哋雞毛鴨血，害到我又係。號碼為什麼你着衣服這麼老土？哦，唔緊要，咁老土即係一種古典美咯。你可以講老土，但係我係嘛，我個審美我係覺得佢係有古典美咯嘅一樣服裝嚟嘅咯。
呢個拉黑你啊，講出乜嘢聲我都係好反感嘅。你講咁多話我咩鄉下婆，話我乜我都仲可以同你喺度講下，我都唔介意，都唔同你計較。你講到乜嘢呢？我即時拉黑你。咁樣喎，佢話寫信去舉報搞我喎，嗰條廢柴，嗰個黑網台喎，我就話佢係廢柴，佢話佢係好好文采，話寫信好了得㗎，話佢個新文采啊，以前做過記者啊嘛，話佢係嘛好有文采，寫信啊好了得㗎。搞我舉報我又睇佢有幾了得，我清者自清係咪啊？我誹謗我嘛，話咁樣係要挾人哋講個話題，同嗰啲粉絲喺度互動，有粉絲問起嘛，單身的話同你好襯啊，好夾啊，人哋講就講佢呢個年紀都應該有家庭有老婆啦，咁樣講。佢就話呢係一污蔑我係要挾喎，幾撲街啊！佢唔去寫信唔去舉報我呢，佢就係廢佬廢柴啦！嗰條撲街法官都早已喺庭上都警告佢哋。2026年今時今日仲有咁樣嘅香港人，咁樣嚟人多蝦人少嚟蝦我，迫害加害我。人哋法官都心理清楚呢班人喺度搞事搞害我啦。點樣陷害啊？點樣陷害？睇你陷唔陷害得到哦？係咪啊？咬唔咬得入哦？撲街廢柴！你唔去舉呢，你就係廢柴，恐嚇我喎，話我今日再講到佢黑網台乜呢，就話去舉報我喎，就話寫信去乜喎，咁樣嚟恐嚇我喎，係啊，我好驚啊！你快啲寫添啊！你唔寫就係廢柴啊！你話你做個記者好有才華，寫啲文筆啊嘛，睇你有幾有才華，我即管睇下你，怕唔怕黑粉又搞得你封台？我唔怕喎。佢有本事咪搞封我台咯？為何你啲會員費要45蚊就這麼貴？哦，30-50蚊都唔會話好貴啫。本來嗰日我叫阿門哥幫我蝕52蚊會員月費㗎，佢話蝕唔到，一定係話5字尾先得，係咯？可能佢就蝕到唔知幾多錢呢？係35定係45？我唔知，我都唔記得，定係25？好似分幾級會員嘅喎，好似佢蝕咗2個銀碼咯，一個好似25，一個35定係45，我都唔記得，因為522好聽啊嘛，係嘛？520即係我愛你嘅意思，所以係咯，我想蝕一個會員費係520嘅，即係52嘅。嗰個老嘢屈人哋阿平哥嘅啫，咩情敵啊？我同平哥哥根本就係非常非常之清白嘅。玲玲有冇諗過無罪釋放後搬返去陽光，遠離是非之地？忠粉寶寶希望你能夠在一個開心的地方生活下去。哦，依家都未打算去邊度，或者等案件完咗之後，可能講唔定我又移民呢，去加拿大都講唔定嘅，唔一定返陽光嘅。咁我仲有一位好好嘅粉絲，佢話如果第日如果想去加拿大發展嘅，佢可以幫我搞移民嘛。佢話可以幫我去嗰度，去加拿大移民去加拿大。但係呢，我講真啦，我又好怕凍嘅，我唔知頂唔頂得順嗰啲空氣環境咁凍嘅環境。葉小姐可以帶動香港經濟，係啊，帶動好多人揾大錢啊！號碼你學了財商這麼耐，怎麼一點成績都沒有？我俾你哋害到雞毛鴨血，一直以來呢年半接近2年，一直不停係不斷咁樣嚟追擊加害迫害我陷害我，乜嘢都去搞我幾乎俾你哋搞到幾乎死啊！咁我唔使生存啊，唔使揾生活費啊，點唔出嚟發啊？佢哋唔憤得我係一個草根階層嘅人冒起咯，佢哋唔憤得我紅咯。總之我問心無愧，我行得正企得正，我無畏無懼，身正不怕影子斜。呢個拉黑你啊，費事你喺度廢噏啊！成日屈我為咗錢，我係需要一個有條件嘅人做老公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唔
係咩？你哋講成污蔑成話貪錢乜乜乜為咗錢啊，完全係差別好大㗎，兩樣嘢嚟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唔通有情飲水飽啊？我唔會咯，有頭腦清晰嘅人，人哋都知道現實一定係你乜嘢人人都要用錢開支㗎，冇錢係寸步難行嘅。佢話號碼嗱，記者應該學識好過你，你係文盲又冇見識，呢個拉黑你啦，你冇喺度講嘢啦。佢嘅才華，佢嘅好文采，咪諗住佢點樣搞人害人、迫害人咯，咪諗住點樣去寫舉報信咯。佢唔寫正一廢柴啊，係啊，好多嘅心態不平衡啊，攞我嚟發泄咯，即係我就成咗佢哋嘅發泄對象咯。法官叫佢哋要做一個文明嘅人啊嘛，今時今日仲有咁樣嘅香港人，人哋咪話佢咯。我可能都唔會再結婚咯。我嗰陣時講話48歲有姻緣會結婚會再嫁，其實可能我記錯咗啊，應該係44歲有一段姻緣係錯嘅姻緣，差啲連命都冇咯。總之嗰陣時睇相師傅係話我40幾歲啦，我以為因為我呢段婚姻我見發生咁多事，我就以為遲早都會散噶嘛，因為佢嘅家人反對減晒佢啲錢，都冇錢都唔可以生活咯，凄涼到連生活費都冇嘅，可能記錯咗，我睇上師傅話我48歲嘅姻緣咯，應該係話44歲嘅姻緣，可能我以後都唔會再婚啦，真係唔會再結婚咯。可能我最後唔知會唔會中意女人添啊？會唔會？我其實真係好驚男人啊！依家都好多同性戀都平常心對待，真係唔會歧視同性戀啦，係咪？我呢段婚姻嫁呢個老男人，俾人咁樣污蔑自己嘅人格，怕咗啦，真係啊！可能我唔會再揾男人。加上呢個老男人又咁樣傷害我，要置我於死地，要攞我命，我真係怕咗，我唔會再嫁啦，唔會再揾男人啦，應該。因為嗰陣時呢，睇相師傅話我嘅老公嗰個姓啊，話喺個泥土度嘅，咁何業即係姓何啦，即係喺個泥土度生長出嚟嘅姓氏啦。咁佢又講得咁準，我再加上真係2個前夫都係姓何。呢個真係命運整定嘅，可能真係永遠都係，即係我冇大眼識人咯。差唔多又要落播啦，各位粉絲寶寶，話我嚟香港乜乜香港人，我幾時呃過任何一個人啊？我有能力過，我都仲希望係多幫助人。葉小姐有8億身家，但冇腳毛，你介意嗎？我唔要冇腳毛嘅，真係依家知道咗冇腳毛唔要得㗎，見到冇腳毛拔腿你就要跑㗎啦。嗰個黑網台嗰個佐敦啊，佢啊靠一個咩抖音咩黃師傅講人嘅相嗰啲師傅唔係嗰啲㗎嘛，我講個黃老師唔係佢講嗰個啊，佢聽我講黃老師，佢就去揾人哋黃老師嘅資料，殊不知揾一個即係都唔拉嘅人。我落播先啊，拜拜。